喜歡你翻嚟，好高興見到你。呢個係所有事物中嘅第一個，亦都係其中最為關鍵同埋至關重要嘅一個環節。分鐘，我哋而家同10號一齊喺度，啱啱有啲魔法喺度。好悶，因為你知啦，其實冇得同你一齊踢波都幾可惜。不過今日對我嚟講係乜嘢？係時候傳個波俾你。我係由好遠嘢嘅，但可以同你一齊喺度傾下足球，真係好開心。因為其實大家有時都想睇下呢啲，傾下足球，講多啲足球，你都知啦，唔係咁無謂。好啦，首先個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榮幸，你知我好欣賞你。我哋冇彩能夠一齊並肩作戰，我哋確實有過啲交鋒，但係後嚟我以教練嘅身份，以球員嘅身份，始終對你過去同而家所做嘅一切充滿尊重同埋欽佩。好多，我呢度有個嘢要話俾你知，你仲記得我哋尋日傾過啲嘢咩？好嘛，就係呢個你睇時度，我哋琴日仲喺度同你講嘢咧，好後生啊！結果係咩啊？2007年、2008年，我諗係2008年。2008年，你出生於2008年定係邊一年？18。你知啊，我先19歲，我喺度，我有，你知唔知？我有。咁佢就喺度。馬特里，你係從巴塞羅那嚟嘅咩？係啊，我記得喺前度，其中2名嘅球員嚟自皇家馬德里同埋盧爾我。當我都係個細佬咯。我去咗一個非常美麗嘅地方。咩記錄？佢嘅號碼係10號咩？數字10對你嚟講代表乜嘢？好嘅，我哋開始啦。對我哋阿根廷人嚟講咧，10呢個數字係非常之特別，因為一提到10咧，我哋就會即刻諗到馬拉多納，對吧？我哋由細到大成日都係咁樣成長，成世人都係同足球一齊大，我哋都想變成佢哋。雖然最後嘅人真係做到乜嘢，但係我哋一直都有呢個幻想同埋渴望，同埋試落去模仿。馬拉當拿做過諗嘅，佢係10號，亦都係我哋最崇拜、最欣賞嘅球員。唔理年紀，因為其實我見過迪亞高、馬拉當拿嘅次數唔多。你嗰陣時係幾多歲？我記得迪亞高去攞維爾嗰陣已經差唔多係冇生涯尾聲，我大約6、7歲到啦。我都唔記得，好似94年世界盃嗰陣，我都仲係細路，唔係好有印象。雖然之後當然有見過迪亞高，佢對我哋嚟講意義重大。即使佢親眼見過嘅，我都只係見過幾次，但係都有人根本未見過佢踢波嘅。佢都係我哋嘅榜樣，我哋嘅偶像，我哋嘅。而且仲有呢樣嘢真係好勁，大家對佢嘅尊重。你哋同迪亞高有咩經歷？正如你講，佢係屬於全世界嘅，唔淨止係阿根廷人。其實馬拉當拿你都知佢係全世界嘅偶像，大家都中意。所以對你哋嚟講，講起馬拉當拿，特別係你講呢啲嘢，加埋你做過咁多成就，嚟過7次金球獎，最後都係好感動、好靚嘅一件事。係啊，對我哋嚟講，迪亞高真係一樣好深刻嘅，一定會繼續留喺我哋心中好多好多年。我一啲都唔懷疑，就好似佢生前咁樣。你睇下，冇一代傳一代，因為我哋仔女好似我頭先講嘅，雖然未親眼見過迪亞高，但係都識佢，靠嘅片，靠我哋講俾佢哋聽。對我哋嚟講，佢嘅形象真係好重要，因為佢帶俾我哋，佢代表阿根廷人咧，不僅因為我哋阿根廷人嘅身份認同，而且正如我所講咧，佢亦都代表咗全球層面。的確，細個我哋想要擁有一切，而今日對我哋嚟講至關重要。第10條，布埃洛係球隊嘅隊長核心，佢一路都係與眾不同嘅球員，我哋成為獨特嘅球員。係嘅，確實唔一樣。我哋都認為自己係唔同嘅球員啦。儘管我哋或許唔係，但係我哋由細就都想要數字10。我唔知而家係咪咁多。我唔知而家係咪咁多。呢個係真嘅。咁就係我哋而家同人哋傾嘅話題嘅。正如你所講，佢唔似以前咁重要啦。確實今日係10號，網站都係過去嘅職位損失慘重。如果佢哋採用
4-3-3或者4-4-2陣型，咁10號球員就好似佢之前嘅位置反映出佢第10位毫無意義，我哋稱佢為歐子。同埋而家好多球隊都採用4-3-3陣型啦，內線球員比10號位球員更多啊，或者話線性4-4-2佈局都唔合適，確實仲剩翻少少。係好彩你仲玩啦，因為第10名仍然存在啦。而家佢被改造成室內裝飾或者虛假嘅極端風格，超過10個。但係確實，例如我哋嘅10號球員係阿根廷10號球員嘅典型代表，進攻型中場組織核心里克爾梅艾馬爾。嗰啲嘢所剩無幾啊，甚至會消失咗，呢個係真嘅，或者冇咗好多嘢都丟失咗。你個細仔點樣啊？佢哋玩咗一陣啦，係嘛？我啲細路中意。佢哋3個中意，佢哋對足球充滿熱情，而且佢哋好中意第10個位嘅，我估係佢哋仲中意啊！佢哋中意咁樣，佢哋能夠控制住波啦，係嘅。佢哋細個時候全力以赴入局，唔通你必須天生就具備守門員嗰種瘋狂咩？你中意射箭啦，但係總啲嚟講係啊，嗰位靚姑娘已經開始入球啦，佢已經名列前茅，但係咧。佢哋仲細，但係佢哋成日都同鳩喺埋一齊，同埋最大嘅有幾多？有阿哥今年11月就滿11歲啦。11。馬太福音8章同埋居魯士書5章，同埋你哋所有人，佢哋喺賽咧，係啊，佢哋3個一齊都係對於最初個小寶寶們嚟講，佢嘅榜樣係邊個？明星同埋太陽，邊個不想咧？曾係我之所以叫恩佐，係因為佢曾效力於馬賽。法蘭西斯科啦，真係我聽過好多次啦，甚至你嘅其中一個細路咧，被取名為佢就叫呢個名，因為佢當時喺度。係啊，佢曾經效力於馬賽隊。我大概有3個細路。咁我去康城之前咧，我啱啱開始踢波，而佢就喺馬賽踢緊。當我見到佢嘅時候，我就話我想成為佢嘅。你明唔明啊？佢好有型，好優雅。你明明好似咁有啲佢踢波嘅方式控波都好嘅，我話呢啲好少見，真係唔多見。係啊，其實我都見過，唔多係嘛？冇錯，我都係細路，但係想當年雷弗斯喺隊裏邊，佢哋贏得咗所有冠軍，佢哋因為佢係嗰度嘅偶像係嘛？係咯，我愛佢，唔係係嘅，佢而家仲喺俱樂部做嘢，喺俱樂部裏尾，我好彩能見到佢。佢哋都係人冇錯，但係嗰陣時河姆隊咧，雖然我都仲係細個，我記得已經好瘋狂啦。佢都已經喺度，我唔記得係咪佢啲河嘅最後一段時間定點？係啊，我哋喺法國通常都係法國人睇嘅外國人。當 Enzo 睇到嘅時候，你知唔知南美人一撳就知係另一種足球？你明唔明？唔同嘅，佢與眾不同啊！佢喺度打波。佢用波做咗好多嘢，我意思啊，呢家伙簡直係魔術師，咁就我想要嘅招數。我一直話我成日睇伊馬爾，我好中意佢。佢哋有機會同佢一齊玩，佢哋喺亞倫西亞比賽，然之後佢當然就去咗亞倫西亞。我非常之欣賞佢嘅球風，我一直關注住佢。佢和佢嗰陣都有一隊好勁嘅球隊。而佢特別突出，佢講返之前撇除馬勒當拿，因為馬勒當拿係另一回事啊。對我哋嚟講，永遠都係馬勒當拿第一，之後先至係其他人。巴布都係一個我好欣賞嘅球員，甚至嗰陣時細個嗰陣時，我都唔係咁同歐洲足球。顯然，隨住年齡嘅增長，你會意識到更多嘅事情，亦即係從嗰陣時起。你開始更多咁關注歐洲足球，對吧？但係當時一切咧都局限於阿根廷本土，仲有帕布羅。咁你同邊個一齊嚟巴塞羅那嘅？我13歲嘅時候嚟到呢度，但係具體喺邊年呢？2001年，佢哋係講翻少少10號球衣，佢哋有佢喺10號度講緊10號球員嘅演變，而家發生緊啲咩事？有個10號球員有咩特？想知下有咩特質嚇？其實就好似我哋頭先講嘅，足球本身都變咗好多踢法陣式都唔同嘅。依家細個開始已經踢4-3-3，
或者而家好興用3後衛或者5後衛。佢之前講過嘅10號球員其實好有代表性，但係喺呢啲陣式入邊就未必有位，或者好難擺進。咁樣其實都令到呢啲球員嘅培訓慢慢消失咗。呢啲都係我自己睇法同諗法啫。但係10號位無論點都好，最重要都係要有啲魔法，好似你，因為佢係球隊嘅領袖，而領袖就要創造。呢個就係你以前有，而家都仲有唔同其他人嘅地方，就係你哋嘅永遠快人一步。10號位就係要做到呢樣嘢，我係快1秒，你就快3秒；你比其他人快3秒，我就快1秒。但對我嚟講，呢個就係你同其他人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冇人冇球員都會諗到知道應該點做。你未接波之前已經知自己要做咩，呢樣嘢好少人做到。對我嚟講，10號位就係要代表呢樣。團隊成員、團隊領導者越係咁樣做，對團隊就越有利。你嘅所作所為決定咗你係咩樣嘅人。係嘅，呢個遊戲以前都係10號球員成日玩嘅，係嘛？之前嗰個比賽入邊啦，10號球員啦，承擔咗好多責任嘅，唔總係球啦，當然啦，始終存在住設備，佢傳個波俾你，我哋冇住着10號有壓力。咁象徵意義上嚟睇，呢點係非常值得注意，係咪真係唔同？我唔知而家個號碼仲有佢以前咁重要，但係好明顯10號依然係一件非常特別嘅球衣。講真，着住10號的確會多啲壓力，但係識踢波嘅人就冇問題。我諗都係，我話之前真係唔會有事。如果你俾個唔識嘅人打10分，咁就更難。對我嚟講，當我喺巴黎嘅時候，我冇穿過10號球衣。我喺巴塞羅那同埋國家隊都一路習慣穿10號球衣嘅。雖然我並唔在意，而且咩事都冇發生，但係我都會有啲掛住所謂嘅自己嘅號碼，因為我一世人都用開。不過之後我都慢慢習慣咗，因為30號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我一開始踢波就住30號，出道都係着30號，都有嘅特別嘅感覺，可以咁講。不過呢，佢都只係你自己嘅事啫。有冇特別？但係冇人淨係想見到美斯着住10。如果我見到美斯喺球場上，我就想見到佢背脊有個10號。有啲球員呢，好似冇馬德里，你有費高着10號，但係其實都冇乜所謂，因為最後5號我都中意，個號碼我都中意，成個故事都好。咁就係咁，最緊要都係佢喺場上做啲咩。係啊，你都介意5號嘅，係見到其他人着都覺得有啲怪。唔係啊，見到一個中場着5號其實有啲怪。但你知唔知點解會咁？就係因為當時佢會長費倫天奴，佢完全唔中意佢球員着咩25號、30號、35號嗰啲，佢唔得嘅。咁嗰個年代就係好似以前咁，由1號龍門到11號就完，咁就係咁。跟住就係 Sanchez。當時 Sanchez 着住5號波衫，佢係馬德里一個後衛，之後離隊嘅。會長見到我就同我講唔好。我唔想有啲號碼唔係1至10，你就住5號啦。係啊，我就攞咗5號波衫，因為佢唔想要咩25、30號。我就話唔係啊，呢啲唔係足球，咁樣好似美式足球咁，甚至都唔係。算係受傷啊。係啊，佢一直話請我講好嘅，第一日我就應承佢。但最終5號對我嚟講意義非凡，因為佢承載住我同皇家馬德里嘅一段歷史，呢個好。最後呢，10分唔錯，但5分都好好。第21場對陣尤文圖斯嘅比賽，因為數字嘅關係，我唔係好記得啦。你同我講過21號，但我真係唔係好記得。你有冇形容 Leo 你覺得咁點？唔使多講，淨係一個字，魔法。但係講真，因為到最後，同埋我想講。其實我哋唔係日日都同 Leo 一齊，但今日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可以同佢講我有幾欣賞嘅，亦都同所有鍾意足球嘅人講，而且佢哋都鍾意咗唔同嘅球員。對我嚟講，呢啲就係一種魔法，純粹係魔法，意思係未發生之前，佢已經知要點做。尤其對我嚟講，我識咗波，見到有一個咁嘅人喺場上，差唔多已經知啲下一步會做咩，好似有心靈感應。但係當我真真正正見到佢喺場上做乜嘢嘅嘢，我就覺得其
其實呢種就係啦。其實大家嘅波都係想諗呢啲精彩嘅嘢。一個球員，呢啲球員真係唔多，有但好似咁嘅真係冇，真係好少，極少。其實得一個。佢 Leo 如果咩？你第一時間諗起咩？唔係啊，其實我唔係因為佢而家喺度，我都講過好多次，對我嚟講嘅係史上最偉大嘅其中一個，我一直都好欣賞嘅，一直都好鍾意嘅。我喺皇馬時期成日留意嘅，但係同時都好辛苦，因為我係巴塞嗰邊。我記得皇馬嗰陣時，銀河艦隊年代，佢哋喺歐聯嗰陣成隊波勁到爆，打得好靚。嗰隊波嘅球員又勁，不過佢一直都係一個好唔同嘅球員，優雅，有藝術感，有魔法，咩都有。我再講多次，唔係因為佢而家喺度，因為我已經講過唔止一次，對我嚟講嘅係史上最偉大嘅其中一個。仲有我對佢有好多回憶，我記得佢喺歐聯決賽對利華古遜嗰球入波，用左腳射入嗰球，世界盃嘅入波，巴西決賽嘅入波，仲有啲招牌嘅轉身踩波，有一球對華倫西亞，我記得最後佢都係用左腳射入一球靚波。其實呢啲都係咁鍾意足球嘅人會好享受嘅，我自己都好享受。雖然有時都會覺得辛苦啊，因為我以前係而家都係巴塞球迷，但係最勁嘅就係有啲球員呢已經超咗球衣，代表住成個國家。睇住嘅同埋成代法國國家隊嗰班球員真係好靚，佢哋都攞過世界盃冠軍，係一隊好勁嘅國家隊，有好多超級球星。但係佢就係我哋講緊嗰個最特別嗰個，雖然佢馬德里未必過得好，但係佢都係最突出、最重要嗰個，係一個好好嘅榜樣。無論喺場外定場外都係，你會同未來嘅新一代講啲咩？其實我哋建議就係球員要非常努力地好好把握自己有啲每一個重要機會，因為我哋一直做緊自己真正最鍾意嘅踢波，到今日都仲可以繼續證明俾所有大家嘅。不過我自己都退咗一段時間，所以我想特別同咗後生講，要好好珍惜你哋現時擁有嘅無比寶貴機會。你哋應該專注於足球嘅本質，唔好做任何愚蠢嘅事情，並好好利用呢一點。可能係15年，呢個可能係20年，好似梅西咁樣。佢淨係延長自己嘅職業生涯，呢對足球同人民都有好處。但我對所有細路仔講話，要捉住機會。有陣時，你可以有2個或者3個，但係有時只有呢個得一次機會，你必須揸住佢。槓桿作用，我認為，正如我個人多次講過咁樣，我認為佢嘅情況亦都係咁。考慮到佢作為一名球員嘅水平，我哋能夠入選感到非常榮幸同埋幸運。但係除此之外，仲有更深層次嘅原因，一份工作，一份責任，一段我哋一路走嚟努力實現目標，並享受其中嘅點點滴滴。我覺得我哋一直都係用尊重同謙虛去處事，呢啲都係我細個喺屋企學返嚟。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唔係咩？好似咁我講，要把握機會咧，最緊要係要用心去做，因為有好多人好有天分，但係好多都半途而廢，因為唔淨係靠天分，仲要有努力付出、犧牲、尊重同埋運氣。喺足球世界入邊都真係要好多運氣，因為人人都想踢波，呢個係全世界最受歡迎嘅運動，但係機會真係好少。但係佢就係一個榜樣。Leo 啦，因為佢仲踢緊波，咁對所有人嚟講都係一個榜樣，因為佢嘅人生就係喺足球同家庭，家庭同足球喺其他嘢。係啊，對我嚟講，呢個就係一種生活方式。我好清楚自己想做咩，細個開始已經好享受，亦都好鍾意踢波。我腦入邊成日都係諗住所有嘅，首先係足球，之後先至係其他嘢，直到我有啲家庭，有啲小朋友，咁佢哋當然就排第一。但係之後足球就係我哋人生，所以我成日都咁講，我做咗所有可以做嘅嘢，為咗自己好嘢，為咗享受足球。都要講清楚，其實唔係所有嘢都會如你所願，即使你專心一意，都未必會一樣。但係有期望都係好事。
睇住可以喺綠茵球場上做到 Leo 做嘅嘢，大家可以發美好嘅夢。不過真係好難，都係一樣咁簡單道理。我覺得呢啲唔淨止係足球，其他方面都係嘅。當一個人有夢想、有目標，唯一嘅方法就係去追尋同埋努力爭取。我覺得最終佢哋都會睇到你身邊。當然喺呢條路上面會好辛苦，會跌跌碰碰好多次，但係所有嘢發生都有原因，最後會發生嘅嘢都會發生。我哋都會慢慢成長，係咪？直到你明白呢啲都係一部分，係人生嘅一部分，唔係每次都可以贏，會有困難嘅時候，會有受傷嘅時候，好似大家喺自己工作、日常生活都會遇到一樣。呢個就係人生，要企返起身，再試過，再為自己想要佢哋去努力。唔係次都會如你所願，但係都要盡最大努力去爭取目標。我覺得如果你已經盡咗最大努力，試過諗之後嘅結果，其實都係其次啦。當然大家都想贏啦，大家都想要最好。但係好似我哋頭先講嘅，有好多人踢波，好多隊球隊，好多國家隊，唔係每次都會如你所願。但係要加多一句，梅西 Leo 佢有冇就係對自己有信心。當你遇到啲麻煩嘅時候，佢知道，我嘅意思係佢會脫身嘅，佢即刻就能夠身，而且佢能俾人以信心，尤其是喺對待他人方面，你知嘛？只要萊奧喺場上，其他人都會好開心。佢有嗰種能力，你知嗎？拒絕啊，佢冇擔心喎，我喺度。佢對自己好有信心，呢樣好重要。當你有冇困難嘅時候，就係咁，係啦。你睇你邊樣？你想去歐聯定世界盃入波？隨便一個入波定係世界盃？你想唔想喺歐聯定世界盃入波？世界盃係乜嘢？會冇情況啊，可能係。梗係啦，要睇下咩時候。但係無論喺歐洲賽定世界盃入波都係特別嘅。當然世界盃入波永遠都特別咁，因為個背景同意義唔同，但係都要嘅情。可能你啱啱喺決賽入波，不過我都可以幫你答 Leo， 因為你啱啱先做過佢阿根廷決賽入波。當然啦，呢個顯然係一個目標，就係咁樣。呢個就係我哋所需要嘅傳統，呢個係唯一缺失嘅入膠。冇錯，喺世界盃決賽入邊入波係至高無上嘅成就。我哋兩個都可以用清除話。唔係咁樣嘅，各位玩家請聽我講。更難對付。你玩咗咩？最難嘅，唔係最難嘅，而最難嘅。佢其實人好好，唔係嗰種會諗打你嘅兇狠勁嘢啫嘛。但係帕布羅馬伊蒂尼更難對付，因為佢非常之聰明，喺球場上邊非常有智慧。因為有時我要面對佢，仲有圖拉姆。各位，杜蘭啦，杜蘭係彎，但係佢意志堅強。我同杜蘭一齊玩過。咁當然，咁肯定冇錯。但係歷練真難，真難，太刺激啦！但如果你團隊裏面有佢咧，就會好高興。你面向前方，係嘛？但係佢哋喺嗰屆世界盃上邊都擁有一支非常之優秀嘅隊。係嘅，佢當時喺乙級聯賽，事實係即係喺1998年，全部有好多球員都曾經效力於最好嘅球隊。邊個俾晒你第一個波？你嘅第一個？佢係爸爸，係啊，我爸爸同埋血。咁你知就係世界盃，但係比起球本身，我更記得我爸爸。但係我對嗰雙靴子印象非常之深刻，因為佢哋好貴。佢俾少錢我，等我買靴。今日啱啱同斯巴沙姐傾開偈，我哋喺度練習，講起呢啲嘢，係咪父母所付出嘅犧牲？而家我自己都做咗爸爸，有幸有時間可以陪住我哋仔去練波，去學校接佢哋，真係體會到父母為咗仔女所付出嘅努力同犧牲，帶嚟啲去練波，唔使休息，做完睇返嚟又要趕住去呢度嗰度，週末又要帶你去唔同地方踢波。你記唔記得呢㗎？你老豆成日帶你去踢波，我記得佢哋好多時都係我媽帶我去。
因為我老豆要返工去唔到。但係我記得我老豆成日都係朝早4點起身，下晝4、5點先返到屋企。一返到嚟就快快手飲杯馬黛茶，跟住就帶我哋去練波。去踢波，去練波。差唔多成個星期都係嘅，係咪？其實所有父母為咗自己仔女咩都肯做，真係好大付出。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係咪？有好多父母真係咩都肯做，就係想自己個仔有對波鞋，有個波，真係好難以置信啦。有冇一場波你想再踢多次？其實你唔需要㗎，佢哋都係好，你唔需要佢哋，咁好吧？我相信即係好似我之前講咁樣，事情嘅發生係因為佢哋必須發生。我對成個旅程以及我必須走嘅路冇任何遺憾。我好好彩擁有一路走嚟，既有好多喜悅，亦都有因未能夠實現目標而產生嘅悲傷。但係如果事情發展成嗰樣，嗰係因為佢必須如此。即便如此，2014年世界盃決賽以嚟，一路困擾住佢哋嗰根刺。雖然係我後尾喺世界盃期間先得以畫出呢幅畫，出色咁。你喺2022年確實係做到咗呢一點，真係非常之棒。但係講得委婉啲啊，你已經改變咗歷史。真啦！你認為你職業生涯中最好嘅一場比賽係邊一場？情況一樣，好複雜。我都揀一個佢好難係啦，確實有比賽，但係嗰係我仲喺 AYV 嘅時候對陣阿賈克斯嘅比賽，係嘅歐冠半決賽。我哋踢咗一場比賽，我哋都以4-1獲勝，嗰度都係4-1。對我嚟講，因為冇幾多人記得，因為係嘅。我以為會係真嘅，其實係咁樣嘅。世界盃啲咩嘢？好啦，巴西嗰場入波定係交一個勁靚好靚嘅助攻？你會喺邊樣？你中意邊個多嘢？我可以幫你答。唔係，我都中意猶豫，但係有時一個靚助攻比入波仲靚，好多時都係冇。一個靚助攻最後可能比入波更好，有時做到一個好助攻再入波，真係好開心。你哋兩方面都做到啦，你哋互相盯防咗好多次啦，亦都送出咗好多助攻啦。呢個只係份小禮物，但係正如你所講，唔係咩？所以咁可以嘛？呢個仲唔夠唔多。我想講嘅係好多，多謝好多。好多晒兄弟。呢件襯衫太糟糕啦，呢件 T 恤唔錯。係啊，佢將佢晒嗰度，亦都呢個呢個諗法非常之好嘅。最後一位係世界冠軍，非常之感謝。